灣區知多啲，生活豐富啲。Hello， 大家好，我係 Leo， 我係 Mia。係啦，今期啦就秋高氣爽咧，又到10月中啦，個人嘅國慶。咁今期大家睇一個咧，位於珠海城心南灣片區核心一個屋苑。咁屋苑名咧，大家有所可以睇到啦，就係南灣首府。係啦，點解揀南灣首府咧？因為咧今期呢個屋苑有2個 point 咧係比較 hit 嘅。第一個 point 咧就因為呢個屋苑咧第一期嘅一個住宅啦，啱啱交付咗，咁受到咗一個廣大業主啦同埋一個客戶咧一致嘅好評，係啦。咁第二個 point 係乜嘢啊？咩啊？第二個嘅話咧，就我哋屋苑樓下咧，佢會有一個珠海首個嘅一個室內嘅滑雪場啦，咁樣，咁佢啱啱開業咗冇幾耐嘅。係啦，咁所以咧近期咧呢個屋苑嘅關注點咧，亦都係比較高嘅。咁而且咧呢個屋苑咧戶型嘅內容咧都比較豐富，有 house 啦，有小型嘅一個住宅啦，同埋大型嘅住宅都有嘅。咁今日咧我哋逐一去拆解佢。睇下佢內容到底係點樣嘅，睇下佢會所，睇下佢戶型，睇下佢裝修，好唔好 ？OK，之後嚟我哋跟住鏡頭走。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會所嘅一個部分啦，區域位置啦。咁我睇到會所用一個新中式園林嘅一個風格去設計嘅話，亦都係比較少嘅。咁我哋依家咧喺1樓嘅會所嘅位置呢度。係啦。咁咧會所咧佢含咗泳池啦，等等好多嘢啦，我哋行一圈去睇一睇。咁咧你有冇覺得 Mia 呢個會所咧有啲新中式4合院嘅感覺，係同其他好多啲會所係唔同咧？係啦，咁正所謂咧，其實喺珠海有聽過講過嘅，即係如果係揀園林嘅話，正方係做得比較好嘅。新中式嘅風格。係啦，而且佢以後咧亦都唔會去拆咗佢啊，或者做商業用途、商業嘅用途都係冇嘅。咁 OK。左手邊呢度負1樓咧，就我哋依家營運緊嘅一個室內泳池、室內恆溫嘅一個泳池。係啦，咁現時咧已經投入使用咗噶啦，晚黑咧亦都好多啲業主咧過嚟使用嘅。我覺得好似而家咁樣嘅天氣嘅話咧，比如凍凍地，即係有好多人想游泳，但係咧又唔想出室外嘅話，我覺得室內嘅話，即係幾時都可以游到咯。有時間嘅話就可以游。係啦，包括平時啊、救生員啊，咩都有齊喺度嘅。係啦，開唔到，因為可能係佢而家未到晚黑。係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呢度可以入去睇睇。係啦，桌球呢個咧就係一個娛樂室啦。咁有一個斯諾克嘅一個桌球台啦，同埋有我哋啲台凳沙發喺度啦。咁你平時啦可以同啲 friend 啊、鄰居啊落嚟呢度去放鬆、去娛樂都冇問題嘅。係打下桌球咯。係啊，咁因為咧，你去睇翻好多佢一啲小區啦、講價會所啦，都係 floor plan，然之後以後係點樣你唔知道嘅。但係咧，南灣首府呢度咧，包括佢第1期已經交付咗啦，我哋開頭實講過。我覺得係。所以話你證明咗佢呢個係真正可以使用、可以享受一樣嘢。OK，我哋再睇睇下一個。好。話呢啲會所就好似俾咗錢去啲溫泉度假嘅酒店一樣，咁喺屋企就可以享受到小橋流水人家。咁呢度咧，到時咧係上翻小區2期嘅一個樓梯級，係啦，即係直通會所嘅一個位置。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多功能用室啦，係啦。咁因為咧佢南灣咧佢比較注重一個社區文化啦，咁呢個到時咧可能會用作一個社區嘅鄰里活動中心。你幫我睇到啦，大家可以學下書畫啊，或者係你可以開會議啊，或者攞嚟做其他嘢都係 OK 嘅。咁你所有嘅配套咧，你只要向一個物業去預約就 OK 㗎啦。好，呢啲係比較好嘅一樣嘢啊，即係唔似傳統嘅小區比較單調，比較種類唔夠多。係啦，而且位置咧夠用，可以攞嚟開會。冇錯啦。OK， 我哋再睇睇下一個。咁再到咧就係我哋一個健身房。係啦，好多業主咧都會關注嘅一個地方，就係一個做 gym 嘅地方啦。到我哋 gym 房，哇，好多器材喎。係啊，基本上嘅話咧，即係平時跑步啊、做力量啊，或者係做肩啊，
我哋嘅單車啊都有喺度。你話好似健身房咁樣咁多種類嘅話咧，咁其實就唔會嘅。但係日常健身嘅話，其實呢度都可以滿足到噶啦。比較舒服，比較乾淨咯，而且佢物業會定期去搞衞生。一邊跑步一邊望住出邊嘅景觀，呢個園林係啦，呢啲嘢唔係擺設嘅喎，Mia 你睇，真係有使用痕跡喺度嘅喎。因為佢已經係入住咗啦嘛，咁我可能就係話咁多樣嘢我可能用唔到，但係有好過冇，係咪啊？OK，我哋繼續去睇下其他嘅地方。咁會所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已經係睇晒㗎啦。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個園林，同埋睇下佢嘅面積係有幾多嘅。好啊，OK，我哋上去睇一睇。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嚟到小區1樓嘅一個園林啦。咁左手邊啦，我左手邊咧係我哋已經交付咗嘅1期。咁其實大家睇下咧，就僅僅交付咗1-2個月時間唔到，佢入伙嘅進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快嘅。嗱，咁我哋鏡頭咧跟隨住我哋走一走，行一圈我哋小區嘅園林。咁嗱，你睇咧實質交付嘅園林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係唔錯嘅一個中式園林嚟嘅。OK。咁成個小區啦 ，Mia 你有冇發現佢一個園林咧係採用一個向上遞進嘅一個層次感嚟嘅，係一個感覺嚟嘅。因為咧當時咧我睇過呢度介紹嘅時候咧，佢係有一個風水學上面嘅一個園林設計嘅一個介紹，佢係遞進式。咁大家可以睇睇嗱，鏡頭我哋再嚟到呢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中庭，係啦。中庭嘅話咧，呢度咧係一直往上面去延伸嘅，呢度咧中間有個新中式嘅庭，咁啦呢個庭咧係往上去延伸，做咗一個園林嘅一個景觀設計，同埋一個採光通風設計，咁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好似係別墅。係啦，house別墅區，但係佢成個小區係連通嘅，佢係冇分開嘅。OK，咁我哋啦，今日介紹戶型比較多啦 ，Mia 你同大家介紹下，今日我哋要睇有邊啲戶型。佢今日介紹我哋一齊介紹去睇嗰個，首先佢係3棟嘅，咁但係佢係異地嘅樣板間啦。我哋而家就行緊過去啦。咁佢嘅戶型嘅話有76方啦，3房2廳2衛啦，同埋88方啦，仲有一個就係99方嘅4房2廳2衛嘅。OK， 咁我哋咧就嚟就一次性睇下3個樣板間到底係點樣嘅。我哋快2步行一行。佢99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我覺得呢個戶型嘅話，值得我哋去睇下。佢園林真係舒服，有風雨嘅連廊啦，同埋有小橋流水嘅感覺。嶺南風格係啦。咁 OK， 我哋第一個先睇下99平方嘅呢邊。99平方啊，呢個係啦，冇錯啦。咁 OK， 同大家介紹下咯。咁99方嘅話咧，點樣嘅設計咧？係啦。嗱，入嚟嘅話咧，呢一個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有我哋嘅電子鎖啦，咁同埋嘅話咧，一入嚟佢呢度 set 咗個位置咧，係可以換鞋嘅，而且佢呢度有個窗喺度嘅話，其實嗰個採光其實冇問題嘅。咁過嚟呢度咧就係一些個嘅一個鞋櫃位啦。咁入嚟嘅我嘅左手邊嘅話咧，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公用嘅洗手間嚟嘅。呢個洗手間嘅話咧，其實佢都係乾濕分離啦。咁呢啲都係交樓嘅標準嚟嘅，即係個99方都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嘅設計喎。冇錯。係啦，咁呢度做咗一個新嘅一個 LDKG 嘅廚房設計啦，亦都唔算 open kitchen，因為咧佢可以關埋，可以做一個設計。係啦，咁咧呢個客廳，哇開間都夠大夠闊嘅喎，左右兩邊餐客廳分開，係啦，做咗封窗嘅設計。咁呢度咧原本咧我估應該係一間房嚟嘅。一間房。佢就剝咗佢，做埋一個客廳嘅活動空間，咁就開闊好多啦。咁99咧，我如果未睇完，我都知道佢做咗3房嘅設計，應該係啦。咁睇睇，真係3房設計。咁首先左右兩邊係啦，首先呢個咧就係一個兒童房，係啦，亦都比較大嘅一個設計。咁呢邊咧就係女女嘅房啦，左手邊就係姐姐嘅房，呢邊就係女女嘅房。咁2個兒童房啦，咁其實係啱好夠用啦嚇。咁再嚟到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啦，咁飄窗嘅設計啦，呢個係正常噶啦。咁呢度咧，寧可咁做多咗一個衣帽間、化妝台喺度。咁然之後配備埋主衛，哇，99個平方啫喎，
係啊，其實佢嘅房間嘅話咧，你唔算話係太細，但係咧我覺得佢主要集中翻咧都係個廳。係啦，因為你呢啲戶型咧，一般咧你係要去到110平方以上咧，先可以做到咁開闊嘅一個大廳。對流，而且做到3個房間、2個洗手間，其實唔錯。OK，下一個99個戶型，我哋再去睇下一個99個3房。咁我哋再睇下呢個85嘅，係啦。呢個係85平方，首先入到嚟啦，咁亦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80幾平方呢個廚房算係夠大噶啦。OK，左手邊依然係一 set 過嚟嘅定製嘅櫃，可以放私人嘅一個物品同埋展示嘅物品。咁呢度係經典嘅樹廳嘅設計啦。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電視牆係嘛，比較闊嘅開間，同埋一個陽台係做咗個風窗。咁呢啲做風窗啦，你用空間大啦，而且咧你89個平方嘅陽台都唔算顯得細噶啦。4人位嘅餐台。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同樣地都係我哋休息區啦。咁呢邊嘅話咧就係第一間房。咁其實佢第一間房嘅話，如果你靠近嗰張牀靠近嗰個飄窗位嘅話，其實都有空間去做翻呢一個衣帽間嘅衣櫃嘅。咁對面嘅話咧，佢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啦。咁呢個衛生間佢係做咗一個3分離啦，呢啲3分離嘅，係啦。而且咧，佢旁邊有間房喺度咧。咁如果攞嚟做父母房嘅話，其實相當於係有一個套間喺度喎。係啦，哇！主人房亦都可以睇睇。主人房呢個景觀到時都唔錯喎。如果佢利用咗個飄窗做咗佢，然之後都3邊落床位，有衣櫃，有洗手間，有飄窗台，一應俱全。仲有一個係啦，乾濕分離嘅洗手間，89個平方。然之後呢都足以夠用啦。就係客廳咧，比啱先嘅99咧係細咗少少嘅啫。係啦，各有各嘅空間利用。OK，咁呢個係89平方。我哋再去睇下隔離嘅呢個最細嘅，因為呢3個咧係目前小區在售咧係比較細嘅一個戶型嚟嘅。OK，我哋再睇下76。呢個76嘅話咧係做咗3房，都係3房嘅設計。但係佢就係一個衛生間。一個衛生間係咪？冇錯。OK，一個衛生間。好啦，喺呢邊3房2廁80。咁依然一樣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咁然之後入到嚟啦，亦都係依然一個 U 型嘅廚房設計，70幾平方做到 U 型廚房設計。咁同埋講翻呢一度嘅話咧，佢係有個位置預留係俾翻嗰個冰箱位啦。咁如果嘅話想要雙開門嘅話，其實都可以自己後期去改造下嘅。比較靈巧咁設計咗喺度，我都冇發現到。4人位可以變6人位嘅餐台，咁呢度咧依然就係一個樹廳啦。該有嘅都有咯，即係我可以咁講，因為佢呢個70幾方應該係去到200萬都唔到。200萬係啦，大裝修交樓呢個係算係好低嘅總價啦，喺市區中心嚟講係啦。咁就係公共洗手間乾濕分離，咁其實係夠晒大㗎啦。因為咧你可以睇到嗰個馬桶嘅位置咧，亦都係唔係好窄嘅，係啦。咁左右2間兒童房啦。如果你話你依家所有精裝，然後都係去訂製軟裝嚟講嘅話咧，空間利用咧係比較大嘅。OK， 再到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亦都唔會做到好窄嘅感覺。OK，如果話一家3口住呢啲咁嘅76嘅戶型嘅話咧，係啱啱好，我覺得，因為你總價又唔高，壓力又唔大啊嘛，200萬唔到，住珠海市中心又方便。咁只可以講話係佢呢一個戶型77個平方可以做到2房呢一個咁樣嘅格局，同埋呢一個廳嘅話，其實我覺得係算係差唔多噶啦。OK， 咁我哋再去睇下大一個戶型，大嘅係幾大啊？邊啊？169方。169，聽講個 view 好正嘅喎。係。皇牌戶型喎。冇錯。但係嗰個總價就高啲咯。係啊。唔緊要，我哋而家去睇下。我哋再睇下咯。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往上咧，佢係一個遞進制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往高走嘅，高山流水嘅意思。咁再往上走咧，就係一個 house 啦，同埋一個小區業主登山嘅一個步道啦，去上山去運動嘅，係啦。
週末嘅時候咧，如果係落樓或者係同朋友咧，即係一落樓就可以去行山㗎啦。OK，咁我哋沿住呢個方向離開中軸線，咁我哋咧就往我哋一期已經交付咗嘅一個住宅嘅一個區域去行一行，去睇一睇。我見到佢嗰度嘅話，其實都幾多收貨樓㗎咯喎。係啦。佢入住率都而家都喺度，即係上個月先收樓係咪啊？係啊，都係呢1-2個月咯。大家去睇下，有好多紅花仲掛住喺度。咁其實啦，一期交付咗1-2個月時間啦，咁佢一個速度啦，業主入住嘅速度亦都係比較快嘅。所以話你考慮未來佢入住率會唔會高呢？其實咧你睇到就知道㗎啦，係嘛？咁現時咧你仲可以睇下佢1-2個月嘅園林綠化咧，亦都係做得非常之乾淨企理，保持得幾好。唔知係咪因為想要體現出業主收樓嘅一種精緻度喺度？係啦，嗱咁鏡頭再睇下中軸線嘅園林啦、庭院啦，其實咧就喺我哋眼前方呢度。咁其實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設計。OK。咁呢度上去啦，每一棟啦，佢唔係話好死板嘅排版設計，唔會做到好沉悶，咁令到你翻屋企啦，其實有啲舒服嘅感覺咯。嗱呢度 ，OK，咁呢個就係我哋接落嚟要睇嘅咩戶型係咩啊？169方嘅，169平方，冇錯啦。OK，係啦，咁我哋上到嚟啦，就係我哋一個戶型所在地，169平方，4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哇！呢種戶型真係王牌戶型，獨梯獨戶上到嚟，子母門嗱，咁呢個機甲咁厚嘅門咧就冇嘢講啦，呢啲標配啦，交樓標準，子母門打開門下，然之後一個獨梯獨戶，單梯單戶，咁入到嚟啦，呢度做咗屏風嘅設計啦，咁呢個戶型啦，咁其實Mia你覺得最大嘅特色係乜嘢咧？就係佢呢個廳。佢呢個廳嘅話咧，LDKG，而且咧佢嘅景觀非常之靚，270度都可以望到所有嘅景觀。係啦，咁佢入嚟之後咧，有冇發覺佢呢個有少少似正方形嘅一個戶型設計？因為其實好簡單，因為佢一梯一戶，即係一邊就係佢成間屋嘅地方。咁呢度咧就公共洗手間，做埋雙人位嘅洗手台，然之後入邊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呢邊咧係一個客房啦，亦都可以做一個保姆房都 OK 冇問題嘅。足以夠大，3面嘅落床位。咁呢邊咧朝北向啦，咁我睇翻小區嘅另一邊。咁最主要嘅景觀 view 咧就喺翻我哋呢個南向呢邊啦。咁再到睇翻我哋呢度嘅一個廚房啦。咁廚房好開揚嘅設計 LDKG。咁呢度出去咧就有個生活陽台嘅，係啦。生活陽台嘅話咧，你平時可以攞嚟做洗衣機啦、放衫啦、晾衫都 OK 嘅，呢個冇問題。咁而且佢所有嘅電器嘅話咧，都係西門子啦。你可以見到佢有5件套喺度啦，有我哋油煙機啊，同埋我哋後邊嘅呢一個嵌入去牆體嘅呢一個烤箱啊，洗碗機、消毒碗櫃都齊晒嘅。咁呢啲櫃咧，全部咧都係有設計啦。呢個應該係冰箱，係啦，冇錯啊，好靈巧嘅設計。咁再睇翻客廳呢度，哇！呢個我啱先睇咗呢個開間，由呢度開始到個陽台個位置咧，足足有10米闊嘅一個開揚嘅空間。咁呢度餐廳呢個標配係6人位，咁其實咧你平時坐8個啊、10個啊，我覺得都唔會太過分嚇。咁呢度客廳嘅位置啦，咁270度純落地玻璃窗，大家睇下呢個 view 有冇一種人生贏家嘅感覺啊？係啦。背後呢個水庫咧就係南屏水庫嚇，咁好靚嘅一個風景啦。背山面湖，咁然之後咧，大家先可以睇下，我哋啱先呢度咧就係講嘅呢個中庭上嚟往上遞進咧，就係呢個後山嘅呢個公園啦，亦都係屬於我哋一個南灣首府咧係私人擁有一個後山嘅公園嚟嘅。比較舒服嘅設計，你平時晚可以散下步啦，同埋可以去運動下、跑下步嘅，係啦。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休息區。呢邊嘅休息區嘅話，主要集中喺3間房啦。咁我嘅右手邊嘅話咧，就係第2間房啦。咁呢個景觀望出去，同樣地都係望到我哋嘅水庫啊，同埋我哋嘅一個山景喺度嘅。係啦。
我發覺佢一個咧，佢一共有3間房，3間大嘅房咧都係朝正南向，然之後正對住湖。嗱，呢個咧就係第3間房啦。咁其實佢第3間房嘅話咧，佢嘅個空間嘅話，其實都夠你呢個位置放衣櫃喺度嘅，空間感都係好大嘅一個喺度嘅。即係如果係冇遮擋嘅房嘅感覺就完全唔一樣，因為咧啲人會感覺好精神、好開揚嘅感覺。咁呢個主人房咧做埋一個豪宅式嘅設計啦。咁其實講真嘅，我個人唔係有幾中意呢啲呢種風格，我都係中意即係簡單啲，即係北歐啊、清新啲風格。咁但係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佢收樓嘅時候嘅話咧，其實係唔係呢種風格嘅。係啦，就唔係呢種風格。即係呢隻係自己去訂製啦，去換啲板啦，或者係各方面啲顏色咁樣嘅。我哋主要就係睇下佢嘅景觀係點樣。係啦。景觀都一樣係望水庫，而且佢非常之開揚啊，因為前面係冇遮擋嘅。咁同埋呢邊嘅話咧，就佢預留咗一個位置俾你去做一個衣帽間啦，俾你放衫啦，相當於係一個小型衣帽間喺度噶啦。咁同埋咧，女人的私人天地。冇錯，我見到呢一排衣帽間，我眼睛都亮啦。咁呢個嘅話，佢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嘅話，同樣地佢望出去嘅話，其實都係望到個湖景。咁如果係要平時中意浸浴缸嘅話咧，其實呢個咧，我覺得因為佢冇遮擋啊，係完完全全唔需要係關窗啊，或者係關窗簾嘅。係啦，雙人台嘅洗手位，咁其實大家知道啦，豪宅嘅標配啦，唔使講啦呢樣嘢。基本上百幾方以上嘅話，或者酒店套房嘅話，都會有齊晒嘅。OK，我再翻出去感受下個客廳先。哇！呢種住空中大平層嘅感覺，即係將成個南灣喺晒呢度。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嘅方向，前面就係華發商都，係啦，前面就係華發商都一個位置，非常之近。雖然咧，我哋係靠近呢個珠海大道，但係咧，因為佢喺成個樓盤嘅中間位置咧，其實佢唔會覺得嘈嘅。咁後邊嘅話咧，成個樓盤嘅話咧，呢一棟樓咧係位於嗰個樓王單位嘅，我覺得可以咁講。係啦，而且咧佢單邊位望翻呢邊嘅話咧，呢個景觀喺市中心鬧市嚟講咧，我覺得已經係價值非凡嘅呢度。所以而且佢依家單價我都覺得都唔算貴。2萬零蚊，2萬零蚊係啊，2萬零蚊。你講緊以前珠海市區貴嘅時候，差地嘅樓盤都要去到3萬蚊，而家先2萬零蚊一平方，係啦。咁呢個小區屋苑仲有其他細啲嘅戶型，包括120幾、90幾、70幾都會有嘅一個2房、3房到4房設計都有嘅。咁有興趣嘅街坊咧，可以聯繫我哋攞更加多嘅資料。咁我哋今日咧就探呢一個169一個景觀比較靚嘅一個戶型。咁接落嚟咧，我哋下一輯咧再去探探大家探探周邊華發商都同埋北山同埋我哋一個室內滑雪場嘅呢個景點，佢一個距離啦，同埋一個佢入邊有乜嘢行啦，有乜嘢玩啦，有乜嘢食啦，我哋再同大家探一輯，好唔好？OK，有興趣嘅朋友記得下方 follow 我哋 PM 我哋，今日到呢度，拜拜。